家好，我係 Happy Janice。咁我今日咧就要拍呢個愛迪生新聞學院嘅卡簿啦。咁我有兩個嘅，呢個就係靚卡，都有 N 卡嘅。不過呢個全部都係 N 卡啦。咁所以我喺新華村買200蚊，咁就係啦。開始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打開。希望大家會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。咁我之前拍過一次刮口水嘅，不過俾我 delete 咗啦，因為嗰個刮口水係唔成功嘅。我喺無上堂學嘅啦。咁有一次我去嗰個 friend 屋企整啦，係成功嘅。咁我其實拍咗啦，不過冇擺上網啦。掉上網嘅話咧，你就俾個 back 㗎啦。其實，因為佢拍得唔好啦，同埋我哋一直喺度笑啦，冇辦法，因為整得太核突啦個刮口水。同埋淨係拍咗一半啦，成功嗰部分我哋係冇拍到嘅。對唔住啦，有啲咳。咁如果想要嘅話，同我 change 或者可以同我買。N 卡就係成 set 嘅話就係6蚊啦，一張就係2蚊啦。呢度我爭對鞋，請同我換。我有3件衫啊。好，呢張同埋呢張，如果你想換嘅話都得。限定就係喺粉嶺新界太和大埔，即上水至到大埔啦，都得嘅。火車站咯就係，或者係一啲近火車站嘅地方咯。我唔會去太遠噶啦。咁如果你 change 都得，你買嘅話就10蚊。不過我多數都唔會 sell 噶啦。sell 嘅話，睇下你有咩卡。有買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幾想 sell 嘅啫。不過啲 N 卡我就好想 sell 出去。sell。其實呢2張你可以同我 change， 其他嗰啲都得。不過我都係唔係幾想買噶啦。咁 TriStar 呢2張啦，抽中咗啦，琴日。咁我今日就係冇播歌嘅，因為依家都幾夜㗎。唔好意思，直接買咗。呢張係 ID 卡嚟嘅。咁如果想買卡簿嘅話，可以話我知啦，我會幫你買嘅。28蚊，或者你自己去啦，清河村文具店。一入去清河村嗰度有間文具店啦，嗰度就會有得買噶啦。呢啲多數都係嗰啲重複卡啊，或者冇重複啦。不過其實我都唔係好想要啫。sell 俾你都得。2蚊一張。成 set 嘅話就係5蚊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都可以同我 change 啦。
好，就咁多，拜拜。